好，咁啊，進入到41至到45啦，咁呢度就 international trade 同埋嗰個 BOP 嘅一啲重災區啦。咁考局識玩嘅，你嗰啲 international trade，你平時係懂齊晒做表啊、做數啊，知道你計穩晒啊，佢就同你揾文字去玩。咁所以我喺教成個2026嗰份 MC 去同你做賽後檢討嘅時候，都成日同你講啦。出得多嘅模式俾你，佢會用另一種模式去出，即係譬如佢以往狂出圖嘅、狂出表嘅，就要用文字一口泡咁樣同你講完你自己呢一頭霧水。你諗下，你做完前面嗰40題，去做呢5題，你乜嘢嘅臨場嘅一個狀態去做呢度，跟住佢就同你用堆文字去闡述一啲你平時用表睇開嘅嘢。咁如果你醒水嘅話咧，自己應該要 trace 個模式。去解讀佢嗰啲字，即係譬如畫翻個表啊，畫翻個圖俾佢啊，又或者前邊其實我哋做咗一啲就係話以往佢用文字考，但係佢依家就係用個圖，你咪代啲數落去咯。咁呢個就係你要去應對嗰啲嘅方法，就唔好成日用死。喂，我不嬲都係學咗係咁噶啦，佢俾文字我就唔識就放棄。我見有好多同學仔係咁樣。咁41咧，正正就係咁嘅款啦，就係同你玩翻 comparative advantage。咁自己記得喺 definition wise 咧，comparative advantage 就係解你有 lower opportunity cost against the other country 去做一件產品。咁你係國與國或者地與地之間嘅比較，而且係比較個 opportunity cost。咁你自己要鮮明你自己嗰個要嘅嘢啦。如果唔係，下邊就好快陰到你㗎啦。佢話如果一個 country 有 comparative advantage in producing good eggs 啊，OK，即係佢有 lower opportunity cost in producing good eggs comparing with the other country，個意思係咁，OK。咁佢就話下面邊一個 about the country is correct 咧？咁 A 嗰個佢就話有same amount of resources，佢可以 produce more good eggs than the other good。咁呢個就特登個稱都錯埋，就係話我 X 同 Y 比，我自己嗰件貨同左手件貨同右手件貨比，我哋從來都沒有咁樣比過。咁啊再見。跟住然後到 boy 咧，佢就話佢嘅 output of good eggs 係 higher than the other country。你咁樣去比 absolute amount 咧？你一話就可以做到一個叫 absolute advantage，但係個前提都要啊，你係咪同一個起跑線先做到？咁呢度個稱嘅拉法啱啊，係對比 other country 嘅，但係佢純對比絕對數字咧，佢要有埋嗰個起跑線，佢先計到 absolute，亦都唔會計到佢今次呢個叫 comparative 啦。咁所以 boy 都係玩完，跟住然後到 C，佢 require 一個 smaller amount，你話 Sir 今次係 other country 啦喎。就算佢嘅稱拉翻正都好，你要睇下佢對比嘅嘢究竟係咪 opportunity cost。佢話 smaller amount of resources to produce one unit of good X，呢個正正其實又係睇 absolute 嗰個 advantage。呢個就比 B 個 visibility 高啲啦，因為佢話做一件我可以用少啲，咁即係同一個起跑線啦。咁呢個咧就真係可以睇到 absolute advantage 啊，睇唔到 comparative。咁佢即係逼你揀 D 仔啦，咁你如果考試就無腦走噶啦 D 仔。咁但係依家賽後檢討嘅睇埋佢啦，佢就話佢放棄一個 smaller amount of other good。呢個正正係我哋平時畫表嘅時候去比，就係同 other country 比，我哋放棄嗰個 good y， 即係你做緊 good x， 所以放棄幾多 good y 咧？放棄少啲嗰個咪有lower opportunity cost 咯。咁你咪睇埋後邊咯，佢係咪究竟對緊一個叫 other country 嘅東西？如果係咧，就得噶啦。OK， 41搞掂，42咧又係玩字，玩翻同一個以前考開你嘅表，但係佢呢度淨係得 country A 單一國家啫。咁如果 country A 嘅話咧，佢呢度係一個 man hour。2個 man hour，OK，你能夠做到嘅就係計下自己 opportunity cost，你係計唔到人哋嘅，因為你冇 country B，OK，咁所以咧你呢度絕對就達唔到嗰啲 A 嗰啲咧乜鬼 specialize 啊，或者A 會 export 到咩 good 啊，因為你都冇個對手，你個 B country 都唔喺度，咁你點知咧？嗱，你唔好話阿 Sir 話得單邊，你一定揀唔到呢啲 specialize 或者嗰個export good。係邊個 country？如果佢後邊嘅因為係有 provide more context 俾你，係話到俾你聽人哋嗰個 opportunity cost 嘅，你都仲做到嘅，所以你都要小心地研判埋佢俾你嘅狀況。但係好明顯嘅 A 嗰個咧，佢話佢可以 produce more good X per unit of labour，咁呢個絕對唔係同人哋比緊，佢仲係同自己比緊。
咁所以嘥氣，所以 A 就拜拜。跟住然後到 boy 咧，佢亦都係可以 export 啦。佢話有 lower opportunity cost，因為佢又係 good X 同 good Y 比，佢個 opportunity cost 嗰個稱都錯埋，即係嗰個 definition 都錯埋。咁所以我哋都係各於各比，所以 A、B 快查 OK。跟住然後到 C，佢終於俾個 term of trade 啦。如果佢俾 term of trade 即係俾咗隱性嘅 country B 你，咁佢呢度都係兩個幾好嘅，佢又。即係考評局咧好仁慈嘅，佢就話 C 同 D 咧都係一個 good X 換一個 good Y。咁佢問你邊個啱啫？呢度如果一個 X 換一個 good Y 咧，頭先我都話過啦，你要揾翻個 opportunity cost。咁阿 Sir 一定教過你嘅 opportunity cost。你就算我諗你學校老師都教過你啦。你如果係俾 require resource 你咧，你就攞自己嗰個除人哋嗰個就計到 X 仔嗰個。咁所以咧呢度就0.5個 Y， 跟住2除1咧。就係2，就2x。咁你自己小心研判埋啲字啦。C 嗰度咧，佢係講緊佢 import 嘅。咁你依家你會 import 啲乜嘢啊？你咪去望下咯。個街嗰度肯俾一個 x 換一 y。喂，我做一個 x 0.5 y 嘅喎，我有賺喎。咁我梗係 export 呢個叫做x 啦。我 import 嗰個換句説話就係 y 啦。咁佢而家問緊你 import 啊嘛。我 import 一個 y。OK， 可以賺到幾多？我原本自己做嘅話咧，1y 係要放棄2個 x。我依家選擇去1y，人哋收我1個 x，咁我咪賺咗1個 x 咯。喂，咁筍嘅 C 仔就啱咗啦，所以佢就係 C 啦。OK，D 仔咧睇埋都係精益求精，睇下佢有冇啱埋嘅啫。咁1x 換1y啦，跟住然後佢話 export 啊嘛，我 export 啊嘛，其實我就賺緊0.5個 Y 嘅，咁但係佢呢度寫1個 Y 咁唔啱咯。43就玩international trade quota 圖再喐supply demand。喂，咁熟口面喺精讀課程嚟講過晒啦，就算唔係精讀課程都成日提住你㗎啦。佢依家玩親嗰啲 international trade 嗰啲圖咧，都係同你再喐多陣，一話就喐 supply，一話喐 demand。咁呢個咧佢就話嗰個 domestic production cost 跌啊，咁所以你條 supply curve 係會上升嘅。OK，先畫翻個最原本啦，當溫書。呢個就係 international trade， 如果有嘅話咧，原本 import volume 喺呢度，但係你如果要畫粒 quota 咧，你可能喺中間呢度，因為一定要細過 effective quota， 要細過個 import volume 啦。跟住由呢度界一條線上去，咁其實你應該當其時如果有 quota 嘅時候收緊嘅就係 DP， 原本沒有 quota 嘅時候收緊就 WP， 本地原本製作個量 OK 就係 Q0。OK， 咁你依家咧就會做到嚟呢點停啦。跟住然後你個 Q1 其實就係你 domestically produce 個量啦，跟手然後Q3 咧就係嗰個 final consumption 個量啦，而嗰個呢個 Q4 咧就係依家唔再存在㗎啦，因為你 quota 完咗之後，你有 quota 之後佢其實係會減少成個 consumption，因為拉高咗個價錢。咁呢個就係我哋原本學嘅框框啦。咁佢而家有個新嘅嘢玩俾你啦，就係話我個本地嗰個咧就能夠上升啦，即係嗰個 supply 咁樣。咁你識唔識咧？咁我呢度特登就用另外一隻色嘅筆咧，我嘗試將條 supply 由 S0啦去到 S1。咁呢個 reflect 咗啲乜嘢咧？reflect 咗頭先我呢一句 ，if the domestic production cost of wheat decrease， 咁佢嘅 supply 就會向右移。如果 supply 係向右移的説話咧，你頭先嗰個 quota，OK，應該會由呢度起步，再畫翻頭先嗰個大概嘅 level 嘅 quota 啦，拉翻條線上去咧，你會有個 SQ1 嘅，頭先呢個 SQ0。咁 SQ1 咧望咗啲藍色筆個 flow 位，咁你會好亂㗎。你嘅 DP 咧就會由 DP0 跌到 DP1，咁所以 domestic price of wheat decrease 絕對正確，3已經啱咗啦。4可以即刻睇嘅 world price 咧係不變嘅。我哋自己發生嘅事情，即係 demand supply 改變啊，甚至乎我有 quota， 我有 tariff 拉高咗嗰個進口價格啊，呢啲都唔係叫 world price。OK，world price 係人哋真係出邊 international 嘅 supply 再加 demand conclude 嗰個嘅價錢同埋個量，所以咧 world price 係不變噶啦。所以咧4仔有4仔嘅就唔揀，咁所以你最後研判嘅就係1、2。咁跟手咁其實我依家新嗰個咧，其實你可以睇下咧，
你收緊 DP，跟住然後你要畫翻條咧就係、一個叫做你依家畫咗條 SQ 啦，跟住然後你個價錢就喺個 DP 1啦。咁好似我哋頭先做緊嘅東西嘅啫，你都係拍翻埋去嗰條你由呢個S1 嗰度，你拉咗咧呢個 Q5 就係我最新嘅 consumption，而你要拉翻過去嗰個叫做 supply 1嗰度咧，就係嗰個import volume，OK，C 同 D 就係個新嘅 import volume 啦，即係嗰個所謂嘅 quota 啦，亦都因為依家嘅 import volume 係等於個 quota 嘅，咁所以你會睇到啦。我有個 Q6 出咗嚟咧，就係個 Q1 增長到去個 Q6 嗰度，就係 domestically produced 嘅 wheat 係咪多咗？咁呢度其實真係多咗嘅，咁由 Q1 去 Q6，咁所以咧一仔啱啦，所以13走啦，呢條就係 A 啦。咁然後到2，你話個 import quantity of 嗰個wheat 會唔會升啊？嗱，如果呢條咧我要搞啲難啲佢咧，我會問你 import quality 咯，quality 就係個質素啦。quantity 嘅話咧就可以不變，可以少咗。你話阿 Sir 點解可以少咗嘅不變？我明啦，頭先你個 CD 應該同原本嘅 AB 係相類似嘅，OK 係一樣嘅應該要。但是個問題就係話。你可能頭先佢呢個幅度，阿 Sir S0 喐去 S1 係喐咗好少啫。你喐個大啲幅度咧，其實如果當其時你話佢個 production cost 跌，我能夠嗰條 supply 升到嚟呢度咧，我已經唔再依賴 import，咁我連個 quota 都唔需要有啦。OK，咁個 quantity 係不斷減少嘅可以，咁 import 可以不變可以減少，咁所以二仔我哋就唔揀啦，喺呢度亦都啱啊，所以我哋唔揀2啊頭先。咁但是如果你問我 import quality 的説話咧，咁就真係 uncertain 啦。如果你嗰個quota 我哋個量係逼到佢監生逼到佢細咗嘅話咧，佢嗰個 quality 係會提升嘅。佢 average quality of 我哋 import 呢個就係嗰個 relative price 嘅問題。咁所以你自己要舉一反三咯，因為你係考2027、28、29噶嘛。你睇得呢套片嗰啲人，咁你要理解佢下次點樣一轉一隻字，我已經可以考到你第二樣嘢。同一幅圖可以考到其他答案。咁呢樣嘢就係你要去預視預知嘅。OK， 呢度就係43題。跟住然後到44，亦都係嗰啲叫做同學仔成日玩到一口泡嘅東西嚟㗎啦。但係我哋兵來將擋啦。佢話有個 link exchange system 啦，咁我哋同美金就掛鈎啦。咁美金升，港幣都升，against英鎊 ，OK， 咁所以依家係 HKD 升。咁 HKD 升咧，佢就話影響 export to United States 咧，咁就再見，因為我哋掛鈎嘅 ，OK， 你嗰個唔應該受到影響啦，因為佢升我先升噶嘛 ，OK， 跟住 Boyce Doc 都係寫 United Kingdom 咧，我哋要逐個去研判。咁啊睇咗 Boyce 先啦，順住個序，佢話 total value in terms of Hong Kong export， 咁我都係教你去畫翻嗰幅圖啦。如果你係HK export。OK， 跟手，然後呢度係以 HKD 去計價，咁你自己記得個 demand 是什麼人啦 ？HK export 咧個 demand 係 foreigner 嚟嘅 ，OK 係外國人。咁你港幣升值咧，港幣個價錢係沒有變啊，但係佢要換多咗英鎊過嚟先買到我哋啲東西啊嘛，咁成條 demand 就會 shift 去左邊，因為你每個價錢其實對佢相對上貴咗。OK， 咁 demand 跌咧，佢嗰度 total export value 咧，你假設我唔變啦個港幣價格 Q1、Q2 成嚿呢嚿鏟走咗，所以答案 boy 就走噶啦。你順序都有順序嘅好處啊，只不過我知道嘅同學仔考嘅時候未必冇咁有信心嘅喎。睇埋 CD 先好唔好啊？可以。咁睇埋個 C 啦 ，C 咧佢就話 Hong Kong import。咁亦都係嗰個邏輯咯，我諗呢個邏輯係好易明嘅。你 Hong Kong import 嘅話，嗰啲係 HKS，OK， 咁呢度係 HKD， 不嬲都係俾緊港紙import， 但是咧你港紙嘅強勢啊嘛，你嗰個價錢咧有機會由頭先 P1 咧跌到去 P2 嘅 ，OK， 因為你港紙強勢買佢平咗 ，OK，along the curve 的 movement 啦，因為呢度係 Hong Kongers。
咁所以個 total value 係 increase 定係下降咧 ，depends on 個 elasticity 係 uncertain，所以唔揀得 C。到 D 仔咧，亦都係同你畫埋個圖啦，就係話 HK import。HK import 咧，嗰啲人咧又係 HKers 嚟嘅。咁你 HK import from United Kingdom 呢度就調翻轉走啦。你港紙強勢買佢啲嘢咧，又係同頭先個一模一樣原來會係啊 import 啊，懵下懵下唔使再畫嘅，其實佢只不過係後邊呢個嘢唔同啫，就係話 increase decrease 都係 uncertain 咯。咁所以其實你 C 知道要走，你 D 都要知道走，咁所以就唔係咁難啦。如果你順序嘅話，B 就走得噶啦。OK 就係咁樣去個邏輯去咁樣去冇啦。好，咁45就典型嘅 BOP 題目啦。咁我見我個網站嗰啲 organic search 咧，第一位啊走入嚟咧都係玩 BOP，好多人睇嗰篇文同埋片。咁所以你自己嗰度應該蘊藏咗好多嘅豐富資源啦。大眾智慧又話我知佢哋係揾嗰啲咁嘅嘢，咁你自己睇下有冇足夠嘅資源去睇啦。如果你27、28、29，咁45咧，佢呢度就俾齊晒current 啊，即係好簡化嘅 current 啦，好簡化嘅 capital and financial expenditure account 啦。咁下邊呢個 foreign exchange reserve 咧又係衰嘅，佢分開俾你嘅，就唔係擺喺個 BOP 上邊。如果佢喺 BOP account 嗰個 change in reserve 咧，佢就應該同上邊呢堆加埋就反向嘅。咁但是呢個咁樣佢分開俾你，佢話個 reserve 雖然佢冇寫 reserve assets， 但係應該佢就講緊咧嗰個叫做外匯儲備資產減少緊。OK，咁如果外匯儲備資產減少咧，就係同嗰個 BOP 咧未包 change in reserve 之前就係同方向啦。咁即係換句説話，簡單啲講咧，我將個 current 加埋，即係 X 再加-40，OK，跟住然後再加埋嗰啲叫做 capital and financial expenditure account，加100就再減84，OK，就會等於-30。佢應該 align with 佢個方向嘅。如果佢係個 reserve assets 嘅話，咁所以呢條變相就係-40再負，所以就減180再加100，咁就即係 X 減80就等於-30。OK， 咁如果係咁咧，就-80再加多-80加翻過去啦，咁就變成正50啦 X。OK，所以答案係 C 仔，就係咁簡單啊！呢度撳機會快啲啊，不過冇機附近喺度傻仔咁樣心算。好，咁希望幫到大家啦。呢45題，再見。